大家好，Hello，我又翻嚟啦，成年冇更新過，今年而家幾多號啊？6月1號，我哋啊更新下呢個我個 channel 先。今日咧就嚟到我屋企最近嗰個阪急 Oasis 呢個 supermarket，我屋企最近呢個啊。有少少貴嘅 supermarket，不過咧啲嘢係靚嘅，OK 嘅，我都成日嚟嘅。睇下咩賣先，成年冇 update 過啊！哎呀，真係講嘢都可能啲廣東話冇咁好啊，大家原諒啊。Banana。地捫159yen，有機299，但係有機嗰啲好似大隻啲。金屬黃都好大隻，229。Banana 就香蕉其實就冇乜點加過價。好長嘅茄子喎，299一條，有啲貴。蘋果又非常安定價錢啦，799，冇乜點變。呢個其實有變，之前我成日買呢啲返去加拿大俾我啲親戚做 souvenir， 過咗有陣時過咗1000 yen 㗎，而家變返做999喎，平咗少少喎，反而係咪冇人買咧？不過得嗰幾塊就賣999，其實就係有啲貴嘅，不過好食呢個。奇異果，廖思玲啲奇異果俾佢玩晒㗎啦，日本就冇其他奇異果㗎啦，淨係得佢嘅啫。西瓜啦，有西瓜賣啦，但係咁細個嘅啲西瓜，1290都係咁上下價錢，冇乜點變。有咩沙西米先？沙西米就肯定係外國嘢㗎啦，不過就價錢冇乜點變。顏色唔係咁靚。太平洋嘅。而家咧應該個 season 咧就係食呢個卡茲鍋，冇卡茲鍋嘅，卡茲鍋啦冇喎。呢啲係咩嚟嘅咧？阿字，中文唔知咩。呢啲係泰雕啊，呢啲係靚嘢。我時時最好食係呢個㗎啦，呢一個便當係非常之 OK，值得推薦嘅。咖啡有冇？個咖啡都比舊年貴咗多啲啲，139，舊年可能119咁咯。今個月有加價㗎啦啲嘢，1000個項目啊！雞蛋，哇！雞蛋犀利，一 pack 179有咁好。
普通雞蛋就289、299啊。以前就199，全部都呢一兩年就即刻升晒啦。不過我第一次好耐冇見喎，過咗1000円居然有一 pack 179俾你。喂 Pocky 都要239啊 ！Oh my god！ 啲嘢真係貴咗真係。Welcome Pocky， 未來同窗會，就後邊可以影相咁得意。239啊，買個 Pocky，Oh my god！ 過咗2字頭啦已經。係喎，嗰個薯片又話會變顏色喎。卡樂 B 我哋睇下卡樂 B 個薯片睇下有咩，係咪真係換咗咩先 package 先？唔喺度喎。睇下先，係咪換咗 package 先？仲未換 package， 仲係彩色，嘅。全世界最好食嘅薯片，呢個肯定係買返包先，149冇乜點加價。食薯片咧就食少啲，因為對身體唔好啊。我呢度有麻辣味喎，呢個第一次見喎。而家興嗰啲麻辣麵啊，日本我都想去排隊食啲女。就試出麻辣味嘅柿の葉啊！喂，呢個咧係神戶嘅一間大公司做嘅，叫味霸中國味精，已經係第2代嘅定第3代中國人啲移民。其實佢背後咧就超大公司，就係做嗰啲凍肉啊、凍蝦餃、燒賣啊嗰啲，就做 trading 嘅。跟住咧無啦啦咧，前嗰10年8年咧，就有個反骨仔出嚟，就開咗另外一間打對頭，就整咗呢嚿嘢出嚟，創味就同佢做對頭。而家仲貴過佢，仲貴過味霸喎，一樣 size 啫喎，一樣 size 啫喎。呢間公司咧就神戶嘅，呢度佢其實喺邊度做咧？喺京都做嘅，但係而家就兩間公司咯，變咗。日本嘅 Oyster Sauce 都係李錦記，不過李錦記嘅係唔係佢自己廠㗎啦？呢個係李錦記係日本一間公司混入嚟嘅啫。睇下先有咩嘢買啊？油啊點咧？油又好似有冇貴到咧？我自己唔買油，所以我唔知價錢。不過都係要買啲貴啲嘅油會好啲嘅。太平嘅油，啲植物油唔好啊。呢一年咧，其實咧就認識咗好多
食嘢嘅知識啦，因為有病咗，跟住而家病咗好返咧，就盡量食啲健康啲嘅嘢。但係呢一年咧就學咗好多咩嘢叫做唔健康嘅食品，咩嘢叫做健康嘅食品啦。以前就唔知啦，乜 Q 都食啦，而家就要小心啲啦。茄汁都加咗少少價，即係一年加啦，4月已經加咗一次價㗎啦。跟住而家話即係打仗嗰度啦，跟住又話7月再會加多次，定係6月加多次價，即係一年今年已經加咗2次價。呢個牌子我就最記得啦，呢個咧喺 Costco 買到出咗名，跟住而家連啲超級市場都有得買。美醋咧，韓國嘅。咁大個 roast beef 999。唔知大家有冇興趣見過呢啲咁嘅嘢喺香港？香港應該好多㗎，但係咧我成日都唔係好捨得食。399得個啲咁多㗎喎，但係又好似好好食咁啊！睇下先，而家就好少食香腸啦。不過咧，我睇下我中意食嗰隻香腸，而家賣幾多錢先？75，呢隻係759喎。咁呢個同舊年又差唔多，冇乜點變。但係我知道咧，呢隻香腸出咗隻新嘅 line up， 睇下先。有啦呢度，呢個，真係好似日本嗰啲咁樣。日本最好食嘅 winner 就係呢隻，超好食。呢隻佢就出咗一隻好似即係迎合日本嘅模式。本來咧就係呢個太大隻，啲人唔買。咁咧我諗佢就係出咗一款呢啲咁樣嘅。日本包裝、日本型，好唔好賣咧？咁就唔知啦。499，即係仲貴過日本嗰個399，100 yen。要睇下佢後邊嗰啲 ingredients 究竟化有咩唔同？呢個要慢慢對啊，今日嚟搞。但係真係我好中意食香腸，不過近排真係要食少啲，所以唔可以買嘅。2515 4塊。啲牛肉其實就平咗嘅，我都覺得，即係唔係平咗，即係唔夠跟唔上個 inflation。基本上佢而家一個100 gram 1290啊嘛，1290 yen，其實就真係冇乜點加過價，基本上同即係以前冇乜，唔係話特別加咗好多㗎。我老婆喺度諗緊買唔買呢個甜品。何かすごいのこれ。焼肉？今日焼肉する？鉄板焼き。鉄板焼き。これはすごいのこれ。お肉ってこれ結構from Canada。
都幾好睇啊！其實都綺麗嘅咧。ちょっと匂いがする時も哦，佢話有啲臭嘅有陣時。Really？じゃなくていい。哦，なんでもいいよ。哦，豚でいいよ。加拿大嘅豬肉，我老朋友話有陣時有啲臭，咁即係佢肯定唔會買啦。我要買牛奶，叫尿啊！叫尿。コーラがやっぱサッカーの時って我有ポケモンスターポケモンペプシ近排呢個都已經唔係好興啦，呢個150 yen。以前就好鍾意食呢啲啫喱啊，279。哇！係 all in one 㗎，又有冚巴罐，又有一塊豬扒。OK。我近排好鍾意食呢個麵包，149 Raisin 加呢個 Kurumi 係嗰啲咩啊 nut 嗰啲咧，呢個飛近排我差唔多基本上個個禮拜都買嚟食，幾好食呢個，好過食白麵包。哦，呢個都係正嘅，呢個都係同一樣嘢，不過唔同牌子。OK， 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啦，各位觀眾 ，see you guys again 啦。等我努力睇下復出拍翻2套俾你哋睇啦，得閒。Thank you，see you guys。